又嚟多個圖啊！講增長大家都慢㗎啦，即係日本再差啲，啱啱好台灣啊、韓國就高過日本少少啦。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個匯率問題，啲 yen 貶值啊嘛，因為你嗰啲 GDP 用美金計，啲 yen 大家知道跌咗幾多啦。我去嗰陣咧，10年前咧就7個幾，而家就5蚊。咁你諗下，其實爭好遠啊嘛，即係千祈唔好同啲日本 friend 覺得哇，你哋咁多遊客嚟，經濟就好好啦，真係打鳩你。我上次有個 friend 真係走咁去同我講，真係俾人屌㗎。咁應該講咩啊？喂，你哋經濟好差喎，咁就應該請佢哋食飯咯。我次次去東京都請讀者食飯，唔係真係好慘嘅。因為嗱，兩個世界，如果佢份人工用10算去計咧，就好唔同。我哋所謂話大公司，即係唔係臨時工嗰啲，大公司會社員，佢哋有個 term 叫會社員，2皮嘅人工到㗎咋，唔係啱啱入職喎，做咗幾年嗰啲2皮嘅人工到㗎咋，你做好大公司。咁但係有一日呢個咪啲 yen 弱嘅果咯。嗱，調翻轉頭，如果係10算嘅年代，即係譬如我細個嗰陣咧。即係我睇日劇嗰啲年代咧，10算年代你咪覺得好高人工咯，咁所以個影響好大嘅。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想同我哋一齊學習嘅朋友，請加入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嘅會員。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